係啊，呢個禮拜咧都係一個小幅嘅上升啫。咁就上個禮拜就一個小幅嘅下跌，連續2個禮拜咧就似係一個橫行嘅狀況。咁呢2個禮拜其實就係聯儲局議息嗰個不變利率不變之後嗰2個禮拜嚟嘅。咁之前咧就衝咗上去152之後咗153啦。咁變咗而家咧就連續3個禮拜都喺153呢個水平橫行咗。咁我哋見到咧，就係話一嚟咧，就係因為由低位個樓價都升咗10幾%啦，咁嗰啲業主咧嗰個反價封盤咧個現象就即係都幾厲害嘅。咁封盤之下咧，其實盤源就越嚟越收窄，咁嗰啲買家咧就即係可以揀嘅咧，其實就唔多，未必係揀到啲心水。咁如果而家最近嚟緊咧，就係嗰啲買家會審慎咗嘅，因為佢哋唔想勉強去揀一啲未必係心水嘅單位啦。咁但係咧嗰個如果要成嘅話咧，業主個開價亦都係又會再叫高咗。咁變咗有啲拉鋸嘅狀況喺而家出現咗嘅。咁但係嗰個趨勢其實都係向緊上，我哋就覺得係冇乜變嘅。咁嚟緊係156，咁應該相差就唔係太遠嘅啫。咁應該係真係到5月嗰陣就會見到。咁只不過而家喺個階段就冇咩特別嘅 topic 啦，因為個利息譬如話今個月可能月尾嗰個議息應該都係維持不變嘅。咁冇乜好大嘅催化作用住。咁變咗係有少少係而家個局面就冇好似之前嗰個升勢咁快咯，就會慢翻啲落嚟咯。都會啊，因為有啲咧就一嚟就係二手業主個反價得比較犀利之下，咁嗰啲買家就既然如果係個差價唔係差得太遠咧，就轉開一手啦。咁另外有啲區咧，譬如荃灣而家嚟緊都有新盤啦，咁已經發展商講就可能個價都會比較進取嘅，咁變咗二手業主好多咧就按兵不動啦，佢不如就睇咗一手開咩價，佢先至再睇一個自己叫嗰個價係點樣。咁所以有啲區域咧就個封盤就會因為一手呢個狀況都有幾影響到，就會再減少咗盤源咯。係啊，其實一路都係主要都係一啲上車嘅盤會好啲啦。咁但係即係因為之前其實大單位嗰度都升翻咗啲嘅啦。咁係呢2個禮拜又有翻少少回調落嚟。咁其實就係佢都係跟翻嗰個大細嘅啫。咁只不過係個速度就會冇即係上車盤啊嗰啲細單位嗰個走勢比較強勁一啲嘅啫。